先。哇！反晒光喎，反 Q 晒光喎。攞第二個電話睇下先。Hello，鬼整咯，用第二個電話先睇到。用返呢部拍緊嘢呢部反光睇唔到，算。等下人先啦。又連線速度緩慢，渣㗎，4G 啊，4G，因為呢度5G其實同4G 差無幾嘅，即係唔係度度有5G，你用咗嗰個 plan。用咗佢個 plan 都會自動跌翻落去4G，所以冇乜用。4G 夠做啊！就較光少少，本身嗰個咪得咯。哇，都唔係爭好遠嘅啫。較光啲仲嘥電啲添。好啦，等下星期五下晝呢個鐘數咧，啲朋友仔咧識唔識邊有呢個 Facebook 呢度睇？今日喺 Facebook 呢度開啊，轉一轉排頭。之前喺 YouTube 開 YouTube 被限流啊，得返3幾個 fans 識得入嚟，咁啊食蕉啊真係。我度玩下啦，反正都唔係要嚟揾嘢，係咪？Rock4呢部舊款喎，前面呢部舊款 Rock4，哇！呢個 account 本身你係吹水開嘅喎，佢自己都冇玩好耐喎。你個台發毛開下喂，推一推佢。
如果一陣發現你個台都係冇乜人，咁又轉翻去自己 YouTube 嗰度玩咯。冇錯，又係最愛嘅火車站啊！火車站。火車站都市閒情啊！飲住我最愛嘅提子汁。咦？好似有場棒球打緊喎，台北大巨蛋。晏啲仲有一場喎，喺台南。連線速度緩慢，哇！好近嘅咯，呢位。嚟啦喂喂喂！恭喜發財啦喂！發財埋邊啦喂！在哪裡玩個電單車啊？Hello，哇！今日初幾啊？初十定11啊？初十，可能未到放學時間，啲學生哥未嚟搭火車。等多幾分鐘啊！等多幾分鐘。等多幾分鐘，你有專場。呢個台好似有成七八千個 follow 喎。吹啲執嘢飲添。曬到冧冧冧，對面坐喂，對面冇咁曬喎，好似抌埋盒嘢上面。
咗個垃圾先。哇！呢邊冇咁反光，呢邊冇咁反光啊！就咁。冇咁反光啊！哇！呢個停車場好似荒廢咗咩？好似荒廢咗咩？喂！10蚊粒鐘，泊電單車嘅啫喎，私家車得3個位喎。喂，我以為我哋教個私人添。Hello，咁啊繼續俾你開，我幾乎想轉去第二度開，幾乎想轉第二個 channel 啊！恭喜發財啊！恭喜發財！初10啊，初11都唔知初幾啦，龍馬精神啊！咁啊喺度開都唔喐啊！如果 Facebook 儲存唔到啲片喎，我 save 翻完咗之後，我擺翻喺我阿朗西 TV 嗰個 YouTube 嗰度啊，條片擺喺阿朗西 TV 嗰個 YouTube 嗰度，咁啊可以保留翻條片啦。有人即係操作正常啦，有陣時會唔覺意教咗私人啊，要記得 set 翻係所有人啊，如果唔係就冇人睇到。咁啊同空氣講嘢變咗空氣。黃色隔離喎，你照成啊？黃格仔，呢邊會好啲喎。咁樣啊，黃格仔嗱呢邊更加冇反光。好多蚊喎，仲係連線速度緩慢。喂，夠鐘就嚟有火車喎，啲人開始入嚟咯，入嚟火車站喎。繼續入來火車站啊！
靜嘅呢個站，啲的士司機大佬都好似喺度等客添，見到。但係呢度規劃會將來起輕軌站嘅喎，輕軌喎，好似高雄嗰啲輕軌，咁啊可以搭上去機場喎。10年之後唔知會唔會見到咧？駁到去機場，再由機場嗰度出翻去市區就正啊！咁啊快靚正啊，真係。最緊要去到洲際棒球場，咁啊正晒。咁啊可以去睇棒球之後都可以啊，山水都方便啲。唔係喎，的士大哥去屙尿啫，咪有等敲啊！泊低架車去屙尿啫喎。有老崔都好耐，吹水好耐冇開喎。老崔老四唔見晒啊！而家開老虎蟹都剩翻隻腳架啊！但係好似阿老崔咁揸住個電話，手都痹埋啊！部電話唔係好重，佢都哇！佢揸住係咁吹足3粒鐘㗎喎，老崔。蕭張嚟，你好，恭喜發財，新年快樂，龍馬精神啊！龍馬精神啊！呢架車我都有諗過喂，白色呢架。本田嘅香港係 Jazz， 呢度係叫 Fit， 一樣嘅啫，油電版。有研究話係勁慳油啊！呢部嘢。陣間翻去睇打棒球啦，幾場熱身賽啊，睇咗2場，跟住下個禮拜就嚟了啦。喺日本東京大巨蛋嗰度打呢個世界棒球經典賽啊！哇！好多的士喎。
都係喺度餵蚊嘅喎。呢度嗰啲都係自己 call 車嘅，唔會喺度入手截到的士嘅，一定要 call 車啊！個司機大佬哇，着晒西裝嘅，揸的士執到咁正嘅喂！呢位大佬係又有客 call 車。喺邊度嚟嘅咧？個個都一篋二篋嘢喎。個個都一篋二篋嘢喎，第二度嚟嘅喎。幾多篋？幾乎斷線啦喂！聲音畫面正常啊！信號非常之弱，唔係喎，滿晒喎，滿晒喎，收爆喎！喂，香港啱啱收市喎，收市。香港今日升276點，報26,657點，恭喜！日本今日升96點，58,850點。台灣今日休市一天，今日假期。呢係喎，今日假期喎，怪唔得知有翻啲人氣喎，呢個火車站啊！今日假期啊！有連線速度緩慢，坐嗰啲先，坐嗰啲先。咁我轉翻去自己 YouTube 嗰度開係咪？轉翻去自己 YouTube 嗰度開。有興趣過嚟啊！而家呢度收咗先，拜拜。